喂，下一集咧終於嚟到啦！新嘅廿平專嘅啦，我哋係 DSE 轉勁啊！仆街，轉。係咪一講起 DSE 就冇嚟精神啊？咪係啊，係啊，竟然要我討論 DSE，即係我哋要講 DSE 之前，我哋要講下我哋本身中學收咩科先。好收咩科先啊？我呢度收離皮嘅。好，好嘢！大家好嘢！抵你 VTC 啊！係咁，我咧就係收 physics 同埋 chem 嘅。真係啊！人哋講收科，你笑乜嘢？唔係佢個樣唔似係呢兩個科啊！你認真嘅？幾好笑。你認真真係收呢兩個科啊！我係收歷史同埋 art 嘅。誒，我都係歷史，我歷史加經濟。你係世界歷史？西史。西史加我都係世界歷史。西史有陣經濟，我econ 真係。係。physics ICT。好，咁每人咧都可以係啊分享下你哋嗰科咧，話俾人聽你嗰科其實要學啲咩主要，俾啲觀眾認知下。physics。physics 就係學物理，好簡單喎 ICT 就學電腦。你話俾人知啊？點解你要？就係學即係主要科嘅 topic 就係可能力學啊、光學啊，跟住波動啊，跟住可能學喂，波動呢一 part 都好撚難啦，熱力啊，跟住咁咪可能會教啲公式咯，啲公式點樣嚟咯。其實主要 physics 都係定理啊、公式嗰啲嘢嘅。係咁就可能講個 situation，咁就可能俾啲數字你。咁其實咁你就通常都係想要你計出嚟出最嬲尾想要嘅數字，即係可能即係個電流你有幾多 volt 係啦，即係可能電流啊，咁就出嚟嘅你想要嘅咩數字，壓力嘅話想臨尾咩速度，咁可能熱嘅話臨尾會咩溫度啊、咩時間咁樣咯就。即係咩最簡單就係咩 speed 咩 velocity。唔係即係咁樣就去到中六啦，然後就完啦。你當係咯，即係再深啲咪其實都係 check 一啲可能啲字眼上啊。可能check 你一啲可能冇溫書地方，咁呢個所有科都係嘅，即係你就係咁樣咯。其實 physics 嘅話就係啦。咁 chemistry 咧 chemistry 就係chemistry 就係唔係多邊個多嘢背啲啊？因為 chem 好撚多 chem 係 chem 多背。嗱一嚟你要明最基本，可能你要學一啲基本嘅元素嘢啦，即係例如元素周期表點樣定啊？嗰啲數字係點樣解啊？跟住可能就要呢啲好基本，即係可能一星可能1至5星嚟講，呢啲係1嚟㗎，甚至有啲係。咪即係個元素周期表講一下係最基本。係啊，最基本係啊，即係學啲原子嗰啲嘅性質啊，好撚基本啊。跟住開始難啲學酸鹼啊。酸鹼開始就係同你講啲公式，即係都要講公式，可能1+2就會出3。其實係咪有2個唔同元素擺埋一齊，佢最後佢溝出嚟嗰個酸鹼度定乜嘢？你當我冇讀過 chem 嘅。可能會教，可能我哋冇覺得好悶啊！你咁講呢啲。唔係，我聽緊即嘅。係可能你當係啲元素可能Doctor Stone 類似咯，即係佢要講可能3樣嘢加2樣嘢，諗到出嚟變咗4樣嘢咁。我想問 Doctor Stone 係咪你哋 chemistry 嘅救星嚟㗎？有。你老師會唔會播㗎？係咯，我都好奇啊。唔會啊，因為入面啲嘢係講好表層嗰啲，都係講公式為主啊。即係可能咩氫氧啊，什麼即係氫氧化鈉啊，加乜嘢邊碳啊，咩，佢比較似一啲可能你見我哋想象中可能啲倒下嘢啊，溝埋嗰啲，但係其實 chem 喺呢啲位，即係中學 chem 嚟講，呢啲可能就佔2-3成。因為佢實驗嗰啲堂好少嘅嘛。好少係，即係臨尾實際講嘅係反而多計數，即係可能計佢哋臨尾化學入面會有啲內容係講啊，係去到原子級別嘅時候就唔係開始講用 μ 啊，唔係我哋成日常見一啲 gram 嘅重量㗎啦，開始一啲可能哇幾千萬粒原子加幾多千萬粒原子出嚟會幾多粒啊咁樣。因為我嘅印象係停留喺中3，所以會唔會係講緊嗰啲 stable 唔 stable 嗰啲嘢？即係有講緊啲粒子褪咗幾粒去咗另一邊，類似咯。老老豆啊？咩啊？同 DSE 好似冇關。開始講依家講啲嘢係咪？subject 咯，唔係介紹啊嘛。每人讀咩科先啊？但係大概都知喎，相信。我唔知喎，我唔知啊。 OK， 咁類似就係 chem 就係可能背啲
理論啊，然後就咁樣咯，你當係都係有啲硬咗嘅公式咁。但係如果你考嗰陣時或者啲試卷，通常最多係褪啲咩俾你啊？即係俾啲咩題目你？嗱通常就係MC，可能有啲 MC 啊，咁就可能揀啊，有邊樣嘢唔係呢啲點講好咧？即係邊啲嘢加出嚟唔係有呢個性質啊，或者係咪 MC choice 4個 choice 之後加出嚟都係變咗 exactly 乜嘢元素？類似咁樣咯，或者同你講一啲石油，關於石油或者原子排序咁嘅嘢。石油就係美國咯。你當咁樣咯，跟住中間有一啲中間有一啲long credit 就係可能就係要你答一啲開始講深啲啊，就係可能講點樣可能溝啲呢個化學成品出嚟啊。點樣可以促使可能計數，啱先講計數咁樣。係啊。好，咁啊，到何九啊？你係 physics 加 ICT。physics 頭先講咗啦，佢其實 ICT 咧，佢主要其實就係因為佢中學接觸嗰啲係好撚基本嘅，佢已經唔會去到玩程式嗰啲嘅，玩程式嗰啲去大學嘅。你如果係中學嗰啲，基本上就係佢其實就係純粹同你講你硬件係做啲乜嘢啦。佢即係例如你，即係個 CPU 個 RAM 係做乜撚嘢啦？咁 CPU 個 RAM 係做乜嘢㗎？想問咩 CPU 咪 run 佢咪你咪就個電腦裏邊個腦咯，佢係攞嚟計數㗎嘛屌！電係咩？我哋翻去嗰個咩翻去原始中三嗰陣時，我同啲原始人講有而家係有電呢樣，咁電係點運作咋？點解兩樣嘢加埋會著啊？咁你識唔識砌電腦啊？長嗰個三個窿就係電咯，喂！係啊！即係我而家揼三個窿就係電，就係有電咁樣咯。係咪教你唔同咧？啲過晒時嘅硬件啊？嗱，我講 programming 為止啦。OK。例子啦，佢嗰陣中學仲係會用 Pascal 教你咯。咩嚟㗎？即 programming 咯，我先講 programming 咯。佢其中一種語言嚟嘅 Pascal。Pascal 會串出嚟嚇？PASCAL。咁犀利 Pascal。你就好啦，上堂又可以玩電腦。點解你以為讀電腦係啊玩亞洲狗啊？好啦，可以玩 Minecraft，開電腦啊！我就係對緊住個藍波喺度揼曲㗎。喺度玩接龍新接龍遊戲。我玩葉 Elsa。玩彈珠台。好啦，咁你有咩難度係個 ICT 嘅？或者佢有啲係咩 HTML 嗰啲嘢咯，即係例如你揼網站咧，你部 HTML、CSS 嗰啲嘢。係。佢會佢教最基本嗰啲咯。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 HTML 同 CSS 嘅分別？HTML 同 CSS 分別 ，HTML 係嗰個網頁嗰個碼嚟㗎嘛，即係佢個網頁會出啲乜嘢，即係例如你出一句有個文字，咁你個文字咪就係喺 HTML 嗰度打落去咯，即係你打個 header 咩 H1。就同 HDMI 有分別嘅。Hello World。同咩啊？同 HDMI 有分別嘅。OK，你繼續講啊。因為我哋咁樣摘翻佢啲歷史 ，OK， 即係唔可以穿越去翻以前。唔係。殺死毛澤東，然後溝咗阿慈禧。唔係歷史要由佢講，因為我會同佢重複之後，係啊，你繼續講。之後你知你個網頁咪有個版面咪唔同嘅 design 咁樣嘅。係。你假設呢個網頁啊。之後佢嗰啲唔同嘅 style 嗰啲咪就係用個 CSS 去揼嘅咯，即係喺個 CSS 喺度整色整水，喺度揼個網站。算唔算係 art 嘅嘢啊 ？CSS 你要識揼嘅喎。你邊度聽到？即係美術啊，你話美化。因為有分嘅，有分嘅。你 CSS 係你將本身跟咗個 design，又揼呢樣嘢落個真正係個包曬度，真係揼出嚟㗎個網頁出嚟。但係你 design 嗰個 layout 咧，就係喺就更加似美術嗰方面啦。即係你咁樣計咧，你都話咩？天造人識就講啦。之後咧，即係咧，你如果你真係做嘢嗰陣時咧，你係有分一個人係你正常唔同部門做唔同嘢噶嘛。你個部門係會做 D，你係做 design 嗰個網頁個版面 exactly 係點樣噶嘛？咁呢個係更加似 design 嗰層同埋美術嗰層嘅。Okay. 但係你去到揼個實質去有呢個效果，係啊，揼佢出嚟啊，咁就係網頁即係 exactly IT 嗰層。OK。係啊，唔同咯。咁如果你想講你真係同 art 有關係，咁係 design 嗰層。係。但係你真係你 set design 點咯？你講我諗起有個 meme 啊，就係個 design 好開心，喂，整呢度咧要撳好多個掣，或者個死人個 button 咧，佢整個勁撚大個、勁撚複雜個背景落去，之後佢又唔肯俾個背景圖。然後咧你行過去會變色，唔行過去咧又變色。嗰個咧要計時嘅，一秒秒計，係咪好靚咧？佢哋好中意整色整水佢講，跟住鋪人我就，屌你會唔係撚嘢咁樣做㗎？做唔撚到嗰啲嘢，
係啊，就咁樣咯。嗰個到代嘅全新嘉賓司令狗。係咯，我哋收。你可以講下你點解會整 meme 先啊？因為我讀經濟學咧，所以咧我就好撚 depress 啦，所以我先會整 meme 啊。咁我想自己笑。咁點解你讀經濟會讀到 depress？你乜唔係你讀邊兩個啊？經濟。哇！你老母！重新啫，識唔識中文啊？重新句子啊，講 DSE 嘢啊。咁當初點解想揀經濟咧？係人都估咧，哇！讀經濟你之後一定係同錢銀有關，有錢啊！我同大家講係廢話嚟嘅呢堆係。嘅經濟係咩咧？佢第一堂自由生同佢講，所有嘢咧都係咧有個固定條件喺度，即係咩咧？需求供應嗰啲。唔係，係所有嘢都有一種嘢係固定咗，如果唔係你所有理論都唔成立。好似啲老師所以都要前設喺度。係啊，你個前設咧係要永遠有一個嘢係固定嘅。但係你要知道喺現實世界冇可能有一樣嘢，冇一樣嘢係固定嘅。所以你講嘅所有嘢都係廢話嚟嘅，你學嘅所有嘢都係廢嘅，你要知道。即係你阿 Sir 第一日同你講啲咁嘅嘢。係啦，阿 Sir 講你讀經濟，你係想同咩有關啊？如果你想賺錢嘅話咧，咁你可以走㗎啦。呢度我揀咗呢一科，屌你老母，我走。跟住我就讀到好啦。去大學咁作科，係絕對唔係一個點講好咧？好理想嘅，無關嘅科目咯，只可以講係。因為佢可能 econ 太理論性嗰啲嘢，係咪啊？係純粹純理論咯，同埋個理論係仲要係 base on 一定有啲嘢係固定死咗嘅，冇任何嘢同現實有關，冇錯。但係個問題係你有嘢固定咗嘅情況之下咧，就同現實。我諗咗類似 physics 咧，即係空氣阻力。係類似咁嘅概念。即係話條友喺10樓跳我咪計到10秒咯，但係實際上唔係㗎嘛，你有空氣阻力㗎嘛？可能有摩擦咁實咁樣嘅，但係全部都會get 㗎嘛。唔係，但係咁佢唔係課你學錢嗰嘢，佢咁咪講咩嘅咧？佢係啊，咁佢講係如果課程大綱開始咧，即係咁講啦，佢有分第一兩個部分步洗下錢，金手指。一個叫微觀，一個叫宏觀。咁宏觀就係國家之間嘅嗰啲經濟啦，即係可能通脹啊嗰啲率啊咁樣你要計出嚟啦。咁可能美國啊依家忽然之間啊無啦啦通脹啊10%啊，咁你香港點算咧？咁樣咁呢啲就叫宏觀經濟啦。佢咁樣講。微觀就係一間公司入邊發生緊咩事啦。咁例如呢間公司忽然之間唔知有幾多錢，咁你要點樣搞？咁呢個就係微觀啦。咁你就學呢兩樣嘢。咁係悶到撲街嘅，我係好撚後悔讀過呢科啊，老師。計數多啊，咁你咁講。唔係佢計數多，計數同埋你要講點解會咁樣？係啦。哦。即係佢俾個可能係咪俾個 situation 嚟，然後之後你再講點解會變成咁樣？冇錯。真係好撚悶，好認識食天分嘅，呢科係食天分嘅，我自己覺得。真係邊 part 嘅天分計數？係咪 logical 上啲嘢？邏輯啊？咁應該同通識嗰啲咁樣係咪啊？類似。類似啊，同通識一樣。因為佢個 scenario 俾咗你之後咧，如果你嘅好似我咁樣樣咧。我個腦係跛嘅 ，OK？個答案咧係想同你講，因為呢一個背景之下，呢個行業會點點點。但係我永遠咧都係有走錯路嘅，1/2機會我係冇中過嘅，因為我係錯晒嘅，所有嘢都係。OK。出嚟幾多分啊？最後咩啊？3咗。3 OK 嘅。3 OK 啊，3 OK 啊。第二科西史啊，俾阿修講咗先啦，西史。我講。係啊。但係我會同佢撞噶嘛，唔緊要啊。如果頭先我撞緊咗 physics 啦，冇事。咁世界歷史就係咧，因為其實正常嚟講咧，就分幾個範疇，一個叫中國歷史啦、中史啦，一個叫世界歷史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好似點講咧，睇全世界嘅嘢，好似宏觀啲、正啲咧，就冇中國嗰啲咧，好似我成日認住中史咧，就係睇《三國演義》咁嘅 feel 啦。咁當然唔係嘅，一黐啊！其中一 part 啊嘛，唔係咁佢係有其中一 part 嘅。唔係，即係佢。我呢個成個都睇故事。成個嘢都係一啲好即係總之你唔想聽嗰啲情床嗰啲嘢咧，喺度講嚟講去啊。都係爭皇帝位咯，其實成個故事都係係咪冇㗎啦，其實。中史。唔係因為你嚴格你可以分到好闊㗎嘛，你有啲係同軍事嘢有關，有啲可能同你個政策上。即係即係點解有個朝會佢唔可以朝代唔可以延續太耐？有時就係同嗰個皇帝佢管治得好唔好啊嘛，政策嗰啲民生啊，其實佢歷史可以畫到好遠㗎，佢唔係淨係純粹。但係香港高中嗰啲中史係點啊？近代中史。近代中史我有偷納佢哋啲中史係，因為我係世界歷史啊嘛，但係我會偷納佢哋嗰班人就會比較講得多係每個朝代嘅轉變。轉變啦，轉變咁，但係點樣轉變咧？就係講緊每個朝代嘅可能佢哋嘅
政策咯，主要講政策咯。 OK 即係例如有個朝代嚴啲，有個朝代又鬆啲咁樣之後，但係又有少少。有樣嘢想問，係你重申多一次，你係世界史？我係世界史，但係佢講中史嘅，我有偷納過，所以我講下。我係唔係讀中史喎？嗰邊係冇朝代呢樣嘢嘅喎。我嗰陣係。唔係啊，我講緊我偷睇中史得出嘅嘢，我未講世史，係啊，即係我純粹納到世史就都要記下人名，之後要嘅。同埋佢哋麻煩係類似咧，尤其好多歷史事件嘅，其實就同世界一樣，只不過係佢哋啲中國嗰啲歷史事件咧好 epic 噶嘛，你講到咁你就要記咯。例如咧去到唔知邊個朝代嘅咩有咩皇帝咧就會咧逃難嘅咩安史之亂嗰啲嘢嘅，嗰啲哇嗰啲又煩啊！之後咧又有班人起義咩黃巾之亂嗰啲又要記下咁樣。嗱，中史係咁啦，我真係唔撚識㗎，我亂咁講嘅，係啊。復仇者聯盟2講咩咧啊？咁係點考嘅咧？係啊，咁不過咧，我以讀歷史嚟講，我會覺得冇，即係都係講成個世界嘅 canon event 嘅，即係講啲必然發生咗嘅事，但係就冇咁死咯，因為你講緊世界各地啊。咁第一個 chapter 已經係講緊中國歷史㗎啦。咁但係點解世界史會講中國歷史咧？就因為咧，我哋中國歷史咧最主要嗰 part 就係1900前嗰一 part 咧就俾中史學嘅。咁其實我係學咧晚清嘅，即係晚期清朝嗰 part 係啦，晚清之後係啊，晚清之後嘅。咁所以我哋主要會學啲咩咧？我哋學嘅嘢咧會分好多層面啦，但係宏觀嚟講咧，無論幾個國家咧，我哋都會分呢個政治因素去研究佢點樣變啊，之後經濟因素點樣變啊，文化因素點樣變啊，之後再加埋啲 canon event 得出嚟嘅結論。咁我哋歷史最常會討論嘅就係少少辯論題嘅，就係如果例如假設咧晚清新政佢有個政策係例如晚清新政佢有個政策係咧佢哋鹽可以自己透嗰啲鹽咧，自己咧可以再現代化少少，即係想再文明少少，佢哋就會有嗰啲咩憲法啊嗰啲。唔使講，唔緊要，總言之咧，清朝會有嘗試咧整一啲潮啲 in 啲嘅嘢嘅，就想好似自己咧就係好真正現代咁，所以咧啲歷史題目就會話咧佢搞咗啲圖書館啊，佢真係請咗啲學生啊，但係實質上佢係咪真係咁同其他英國國家睇齊咧？咁你就要解釋咧雖然佢係頒布咗呢個文章，但係咧佢實質上咧佢哋中國裏邊個議會咧，其實都只不過係都係一大班嘅好似漢人去統治嘅，好似10個都仲係有9個係漢人嚟嘅。即係我就咁聽佢類似係考你有冇背啲歷史，再加辯論咯，因為有啲係可以拗贏嘅，即係因為咧例如話你問，例如得㗎啦，唔使係例如你問中國啱啱係咪即係喺晚清嗰時係咪現代化啊？咁我啱啱其實係可以答係嘅，因為我話咧佢哋文化上咧已經鼓吹緊文明社會啊，之後又話提倡唔準紮前腳啊嗰啲，之後又會再推廣少少同埋佢哋會有好多要背少少 term 啦，即係例如佢哋架構上真係 set up 咗嘅，咁即係個答案冇固定，但係睇你有冇即係攞啲實際例子出嚟，係啊，同埋背到啲嘢出嚟，係咁就係咁嘅，即係唔同國家都係咁樣，幾有趣嘅我覺得。類似通識咯，尤其1、2戰咁樣。我見好多我立到啲同學仔都係要看圖說故事咁樣。嗰個看圖說有啲係即係睇2戰隻紅隊啲咩啊？點解攞住嚿錢去打鳩人啊咁樣？咁你可以解釋下呢一 part。即係如果你講翻嗰個 DSE 題目咁樣啦，佢有啲題目咧係即係同通識一樣咯。佢俾個圖你，咁個圖通常都係例如中文啊，作文咁樣。唔係，佢係類似即係當時1、2戰咁樣，佢就是但攞個報紙入邊貼咗幅圖就同佢講，呢幅圖究竟講乜鳩咧？講乜嘢？佢乜嘢立場咧？點解咧？有呢張面咪講咩嘅咧？係其實係嘅，其實有啲似㗎。好少得個胡蘇男咧喺度攞住啲嘢喺度打人嘅，點解？應該就係3分題4分題講 exactly 咩時期佢做緊啲乜嘢？4分題通常2個 point， 3分題可能1個 point 再加多少少説明。其實係幾好玩嘅呢科，好玩啊！我係中意西史嘅。你分州狗。我中意西史，因為
就係有少少睇 meme 圖咁啊，有時啲唔係有時啲圖好撚荒謬啊嘛。點解咁佢玩清楚佬好撚樣衰。唔係尤其有好多唔同。我可唔可以轉啊？而家咩啊？可唔可以揾圖而家？揾嗰啲啊？係啊，我而家揾啊。好啊，嗰啲金窩 comic 咁樣係咪啊？我係咪嗰啲咩政治漫畫嗰啲啊？啲嗰啲我啲嘅，我啲嘅。 history comic。history 樣衰話會可能冷戰咯，冷戰嗰啲好睇啲啊，冷戰嗰啲。嗱，嗰啲係好搞笑㗎。呢啲。例如呢啲咯。condom 喎，見到 condom 嚟㗎睇下。等陣我複製個連結俾啲觀眾睇下先。唔係，但係咧呢樣嘢好咧，就係對啲 podcast 人友好，就係咧佢同時咧都係，即係佢同時都係要你解釋嘅，用文字上，所以咧係好友好嘅，就係文字嘅人咧都可以知道咧呢幅圖係講緊啲咩。不如我哋試下兩個人試下傳譯下，用我哋嘅詮釋下幅圖。係啊，詮釋下。就你兩個啦，好唔好啊？冇錯。好啊。點解係我哋兩個？梗係你哋兩個啦，我哋兩個讀過，梗係做評分嗰兩個。啊係喎，有道理走唔喎。得添。喂，我睇。唔係，我就係描述幅圖咯。屌你！我咁撚瘦，我點睇啊？放得大。唔緊要，呢幅圖去係醫院。睇可唔可以拉大少少嘅？起你老母格啊！好撚大個揼揼啊！不過唔緊要，算啦，你試下用呢張圖嚟諗下。揼揼就好似我咁，我有咁大。我唔知醜啲乜嘢。但係咧嗱，有幾樣嘢咧都要講翻俾你聽嘅，即係呢啲。即係呢啲你唔睇年份咧就含柒㗎啦，你含清好多，仆街你老味。北大西洋公約。哦。我唔知啊。嗱呢個係冷戰嘅，總之你記住冷戰時期咧，即係1970至1990年代嘅就我同我嘢。女朋友冷戰。係啊，咁你就可以你推斷出漫畫出版喺哪個國家？中國咯，因為寫中文嘅，我覺得。我考啊！我哋咁樣啊，仆街！邊個？寫中文咪中國咯。登入網記密碼。硬啊！呢個。接呢度啦。我好硬。我 OK，我估啊嘛，而家估。喺海度咯，有啲人手捉手咯。摸下手。手足。嗱，你係啊，睇清楚啊！呢幅圖。你老味越拖越大喎你。唔係咁嗱，記住兩個問題先。推斷嚟自邊個國家呢個漫畫，同埋漫畫家對北約有咩睇法？乜嘢北約啊？北約咧就係痛啊！北大西洋。我唔知北約。真係寫撚到明。我知但我唔知咩嚟㗎喎。唔係北大西洋公約係咩咧？北大西洋公約咧係一個係咪美國陣營嘅 ？OK。係咪啊？美國陣營咧嘅一個軍事嘅一個公約，再加一個聯盟嚟嘅，就係防止俄羅斯打飛機。係啊，防止俄國嘅一切戰爭嘅嘢。蘇聯。唉，衰咗咯！唉，話讀西史啊 ！sorry。你考一㗎。哇！極度傷心我自己都。點啊？你哋有咩？不如你用現代史啊！我要咩？就答個問題啊！你估下邊個國家先？你估下先。我唔知啊。國家。我估英國咯。法國咯。我真係唔知喎。法國即係國家，我真係唔知。你問我個漫畫詮釋到啲咩，我都仲答到你。我都答唔到啊，老實講。咁啊，到接近標準答案啊，你啦。司令狗可以分享下啦。我屌你啊！你真係認到㗎。呢個咧。不如你講你西史幾多分啊？我西史4咯，又。哇！好勁喎都。有啲料。係啊，咁咧其實呢個國家咧，其實就可以係嚇。冇問啦。OK。低過4嘅。真係低過4嘅。高過4。我嗰年俾人 DQ，然後我寫得最多係俾人 DQ 咗。你可唔可以分享你嗰題啊？其實。日本侵華。日本侵華。唔係，我想問佢當時係點樣 ban 你啊？佢當時佢係咪因為佢嗰張嗰條係問日本侵華咧？對中國有好處係好定壞？係利多於弊？係啊，點會好㗎？係咯，跟住所以佢就好似你寫啲好政治唔正確嘅嘢就 angry emoji 啦，點會好啊？屌你老母！跟住就 DQ 咗你啦。跟住我係寫嗰題嘅仆街。你就係寫話。你寫點會好都俾人 DQ 啊？唔係你寫好。唔係你點寫都係俾人 DQ。就係因為條題目就係錯。係啊。係冇好㗎嘛，我哋。條題目本身俾人 DQ 咗。我係嘥最多時間喺嗰度嘅。shit。然後就俾人 DQ 咗，跟住含撚就攞咗腰啦就。呢個真係含撚咗。我咁啊冇嘅，3咯，又係3仔啊，3都 OK 啊，冇問題。咁最後咧，呢張圖咧，其實就應該係嚟自蘇聯嗰邊嘅。
咁點解可以咁講咧？因為蘇聯佢哋係因為咧，首先其實兩邊係對立陣營啊嘛，所以可以估到係蘇聯嘅。咁點解咧？其實呢張圖咧係諷刺緊咧北約咧，其實係以呢個防衛正當性嘅理由啦，但係成班人咧，其實係以暗馬底係啊，就想侵略嘅，同埋咧北約呢班人咧，其實認下樣咧，應該係當時可能威爾遜嗰啲人啦，即係又或者係呢個可能英國佬啊，呢個可能係嗰個英國佬竟然支持蘇聯嘅。英國佬係死啦！知唔知嗰個肥佬係最先發出係啊？丘吉爾係最先發出咗鐵幕演説咧，係講其實丘吉爾係發動人嚟啊！因為冷戰原本好地地啦，但係即係轉完之後咧，丘吉爾係咩角色咧？就係咧，你同你女朋友鬧緊交之後咧。之後你個 friend 小明話咧，哇！你哋兩個人簡直就好似鬧緊交啊，係咪？之後仲要同全世界講，之後就係因為丘吉爾咁樣講咧，之後咧全世界就認定咗，我哋兩個鬧交，即係原本好地地咧就被逼，好，我哋鬧交啦。係啊，所以咧其實柒嘅呢條友，但係就搞有冷戰嘅，咁啊呢度又為咗錢啊呢啲文宣啊嘛，所以就係咁啦。咁喂，其實唔關 DSE 事喎。我而家揀 DSE 嘅題，你同我講唔關 DSE 事。喂 book mark 咗未啊 ？book mark 啊，記住啦。嗰 DSE 咧，我有個 friend 好撚癲，佢咧就佢由初中開始咧係咁睇 YY Lam。Oh my fucking god！即係中二開始中文喎。唔係屌唔係 YY Lam，係香文樣。香文樣即係佢睇香文，自己煲煲香文樣。好撚癲喎！佢自己數底好撚勁啊！咁樣都，跟住再勁上勁咧，跟住佢已經係超撚晒全級所有人咯。DSE 佢幾時開始啊？你當我冇睇得初中啦，即係初中開始。屌好撚勁喎！同埋咧，我哋而家係後香蚊樣年代啦。當年咧，而家佢好撚慘啊！佢要俾錢係咪啊？係啊，同埋嗰啲 past paper 俾人 ban 撚晒啊嘛，因為版權。我之前都係跟住對答案嘅，就即係做住 past paper 咁樣對香蚊樣答案。即係所以佢仲有 DSE 佢數學星。What the fuck？佢收都係收數學嗰啲咯，去讀大學嘅時候。但係佢咪本身都有興趣讀數㗎？佢有，所以佢先追。所以係，但係咩啊 ？Secret 有一個 post 話咩？我對住數學、自然數想打飛機嗰條，咪就係佢嚟嘅。我可能係，唔係但係自然數。我見到自然數啊，自然數係咩啊？零開始一開始嘅自然數係。自然數。喂，係咪 what the fuck？係一開始。仆街！咁零開始係咩啊？我唔撚知。唉，我撚鳩數。跟住就佢好撚勁，跟住而家就翻去個母校度教翻書咯。哇！呢係最經典嗰啲反。我冇記錯，因為返校啊，回饋個校啊，所以唔係自然嘅。唔係一個自然嘅數，係冇。O K。嗱，可能我錯㗎。還校。我想講，我母校好撚中意請啲舊生翻嚟分享，翻嚟教書。哦，班啲校友都係教書。你哋有冇啊？唔係呢樣嘢咧，係視乎咧。其實呢樣嘢好影響成間學校，因為呢樣嘢係代表咗呢間學校到底好唔好咯。因為如果請好到教翻啲老師，教翻學生翻嚟教書。係啊，因為我哋係冇出現呢件事，即係證明咧啲同學係真撚到呢間學校都唔撚揀呢間學校。所以如果你有呢咁嘅選擇咧，應該係你間學校都唔算好差，因為你啲同學都肯唔係呢啲 common sense，即係個老師話：喂，翻唔翻嚟做啊？即係回收內容咁樣。係翻唔翻嚟做啊？之後個同學話：屌我唔撚肯啊！咁樣即係轉之，即係教都唔教你間學校。咁就應該好憎呢間學校。咁我間學校好似好多人都好憎，咁所以咧就冇乜人翻嚟教嘅。我記得你間學校有三個字好撚。你老母啊！即係你老母係咪？你老母中學啊！我間中學都有幾個係校友嚟嘅，本身係個。咁我都有啲係。就翻嚟教翻咁樣。你咧？師定狗咧？好似冇喎，我對我間中學冇乜印象。你中學有冇做過啲最癲嘅嘢啊？屙尿落街。我有一次過咗5至6個訓導機俾人圍住。哇！你佢做咩？咩啊？欺詐師啊！兩邊地面師。就係咁啦。你翻中學咧，你要打校呔噶嘛？係。咗6年都係。我咗1個禮拜啲老師。第一次咧係組會俾人捉到，點解你唔帶校呔嚟講？聽日買。跟住第二個訓導問我，聽日買。第3日我走咗一個組會，跟住你班主任問：誒校呔咧？冇帶校呔啊嘛？sorry 又唔記得帶，聽日買。跟住第4日咧，星期4啦。個組會好似係禮堂嘅，星期5先係組會禮堂啦。跟住又冇俾人捉到，但係一出禮堂，即係個門口喺度啦。
咁我哋一路行一路行，係啊，排隊咁走嘛。係啦，就會有啲訓導企喺個門口，又捉到我，但係又唔係嗰個訓導，即係唔係同一個嚟嘅，全部都係。即係佢全部都唔同訓導。我同係喎，因為佢哋當值可能就分開。我每次都同我哋講，我今日唔記得帶或者今日冇，我聽日會。你都高級。去到考啦，咪去揾同一個訓導啦。就真係要嚟啦，呢次嚟啦。係你老母啊！星期五去踢波踢學界，跟住咧大隊咧又係個訓導主任嚟嘅。係咪同一個先就係？唔係同一個。O K。但係咧，佢就同我講：你都係冇校呔喎。都係嗱，點解個都字嘅咧？我又同佢講聽日買，跟住去到下個禮拜一。嗰個重新翻到嚟啦，有個訓導主任見到啊，你都係冇校呔，你都係冇校呔。跟住咧出事啦，第二個條仆街上個禮拜五都係我嗰日買嘅喎。出事啦，係咩？點知佢星期四一個訓導有啊，今日聽日買。我個班主任係有聯絡嘅噃。跟住咧個帶隊嘅訓導主任咧，我應承咗佢，我聽日會買咧，我又冇買到，跟住我自己仲要參加埋學界，我跟住話你點可以咁樣㗎？跟住就逐個對質啦 ，call 咗5個訓導圍住我。你唔係話聽日買嘅咩？你星期二同我講你聽日買嘅喎。對唔住，你星期三同我講你嗰日第一次唔見嘅喎。個情況好似Ava 裏邊嗰個 Sally 咁樣咯，幾個訓導都圍住佢，圍住佢。我講下笑啫嘛。一聲嘅啫，我講下個原因係我講下笑啫嘛。雖然個原因係你仲未買買呔喎。跟住我就你會買 Ava 10去本校服自己買翻條呔翻嚟啦。咁你最後係點啊？買翻嘢？最後啊，我有新嘅，但係寄咗小過。如果你有新唔係阿 Jo Chan，我有失憶症，係你老母。個小個就咁俾人寄。小個啊咁樣？小個啦，你呃咗咁多訓導一個小個。但係都係校呔喎。你哋嗰陣時係Form 幾啊？係 Form 2。屌，我覺得有啲嚴重。咁撚大話嘅你咁啊！即係你個方式其實呢啲，唉屌你全鳩數啦你！哎依家有條紙皮，你依家落下車同我擺條喺個條頸度算啦咁樣。我覺得係。今日少過 Form 2就。係啊。咁你阿爸媽點啊？嗰啲定你冇阿爸媽？你同阿爸唔係，我同阿爸媽講聽日買。我同我爸媽講冇啊，聽日買啦。第二個少過10條友喺度。包埋你阿爸媽。講起呢樣嘢，你哋加住簽名係自己簽名定老母簽啊？唔係睇咩情況咯。我所有都係自己簽咯。喂，咁你講你普通嗰啲咩量體温啊，咩通告量體温啊？你有冇量體温㗎手冊？我要㗎。有啊。咁咪連續簽晒咯，自己。一定係自己簽晒。要啊，要量體温啊。因為由我家姐係佢自己簽㗎，跟住我又承繼我家姐嘅手藝咁樣咯。我係咧之前叫老豆一簽就簽撚晒佢啦，係咪先？即係我老師眼金咁望住咧，就話你啊幫我簽名咧。點會知佢聽日幾多度？唔係，所以就係咁咯。我老師眼金咁望住我，聽日37度啊！咦？你呢個禮拜發燒喎？咦？你老豆聽日都 confirm 你冇事啊？我話係啊，佢幫我量埋聽日個體温㗎啦。仲咪仲要咧？過咗幾年咧，我老豆咧由好似14筆咁樣減翻到得翻5筆咁樣，所以好撚易抄。因為你咁樣寫咁樣簽咧，好撚多啊嘛，即係算最後好撚簡單就可以 copy 到。大家諗下14筆至15筆嘅姓氏係咩啦？哇，龜咯，龜仙人啊，要龜仙人。點撚紙啊？龜字。龜。起碼20筆啦，係咪啊？我老豆要龜。好唔知龜。唔好再解密啦，你已經爆過真名。唔識打字啊？唔係龜點寫啊？龜。唉，仲學人考 DSE 我唔識寫個龜字。5、6、7、8、9、10、11。喂，你哋記唔記得你中文卷咧係考咩故事啊？仲記唔記得？真係冇啦。咩故事？你閱讀理解係考邊一個？我而家錯晒。唔係，仲要唔係自選啊嗰 part 啊？你記唔記得啊？唔記得喎，真係。文言文我唔知講。定係咩啊？定係閱讀理解啊？純粹閱讀理解。我唔記得閱讀理解。係咪唔記得？我反而作文我記得自己作咩咯？你作咩？我想知啊。我係作咩？舊地重遊。舊地重遊。如果就係你嘅仆街啦，咩啊？又點會冇做過啊？唔可以做佢嗰個。有做過佢份 pass。我有做。有嘅應該有㗎，你應該有㗎，年都。啊係喎，可以申報翻100年啲嘅先。哦。其實我唔驚啊。嚇你唔講？我冇所謂喎。我會考。啊咁算你唔講咪唔講咯。你會考啊？係嘛？係啊。我會考嘅嘢啊。你會考嘅嘢。會考嘅嘢。會考啲
嗰個會考嘅嘢，我所以有4個會考。 Thank you。咁你會考作文係咩啊？你阿媽係辯論題嚟喎。我冇印象，19年我冇印象我考過啲咩啊？反而咩？你作文你唔記得嘅咩？冇印象。因為我反而唔係即係你問我閱讀理解睇咗啲咩，我真係唔係好記得。但係我作文我記得。我記得有一年係咩奧巴馬個老婆咯。哦，係啊係我啊。屌埋我嗰年咯，係你嗰年咩？係我嗰年啊，我啲人屌啲咩就係純粹屌話點解上網屌啊？唔係實少少士氣半講笑，㗎啦半講笑咁樣講啊嘛。但係啲人認真咗咯，係唔咪？係有啲人就認真嘅。啊媒體，其實媒體又主要係媒體認真咗，媒體認真咗但係再有一我哋小想做文章嘛。再係係咯啊，唔係，但係又有一小撮人就屌鳩佢真係認真嘅，咗係啦。有一小撮人，你講到呢個好似啲咩啲唔係啲政府啲新聞記者會，一小撮人。我覺得可以進入呢個DSE 嘅回憶錄唔係 DSE 回憶錄，再加tips 環節。我想俾 tips 大家就係咧，考啲嘢知誒邊一科先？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咧係睇，即係雖然咧DSE 係你人生嘅一小部分啦，但係咧記住要熟讀咧阿康成個，唔係記住，唔係叫你偷嘢啊！唔係偷嘢啊！唔係，我唔係講道理，但係你一定要道理試下書，你要記得。你一定要睇係點樣運作咯，即係你至少咧睇，因為你模擬試咧，我知道你哋咧可能咧3、2、1就即刻掀開做啦，但係有時你一定要睇下篇文寫啲咩，即係最頭一頁咧啲指引咁樣。睇到。唔係啊，最頭一頁嘅考生須知咧，其實因為我咧就係做咗啲咩咧，我而家分享俾大家聽，就係咧我其實唔中意 DSE 啦，咁個個人都唔一定中意啦。所以咧我係一直咧學校有啲咩俾我就學啲咩。尤其而家集中講英文課就係咧英文堂咧佢俾啲咩卷我就做。咦？點解有時易嘅，有時難嘅唔撚你啦，做就做啦 A 同 B 冇所謂啦，即係 A 卷咪做 A 卷，B 卷咪做 B 卷啦咁樣樣。之後咧我係咧。總之塞咩俾我做，係啦，塞咩俾我做，之後 A 卷又做，B 卷又做，冇所謂。之後咧，我咧就係因為咧好憎 DSE 又唔肯去了解佢點解有時 A、B 卷有分別咁樣樣。咁我發生咩事咧？就係咧去到考 DSE 嗰日，點解兩份卷要做晒嘅？唔係就係咧當時咧就係有個旁白啦，喺上面就話咧請監考官啊，請揀 A 卷同埋 B 卷，即係我嗰下咧回憶咗6年嘅人生，我發現咧原來2份卷係唔使同時做嘅。你真係你本身係真係以為要做晒 A 同 B 啊？係啦，Oh shit！唔係，所以呢樣嘢就係咧，我係啦，好撚有趣，但係咧好撚濕鳩嘅。英文卷啊，係啊，唔係要做 A 同 B 嘅咩？唔係 A 唔係 sorry，係 B 一同 part 入 B 一面同埋嘅 B 一同 B 2二係啊，唔係就係咁啦，因為我睇我真係唔撚識分，就係去到考嗰下先發現原來 B 一同 B 二係唔使同時做嘅，所以係好撚戇鳩呢件事。即係呢樣嘢係因為我一直冇疑問啦，一直又冇理啦，所以我以為咧學校俾嗰啲模擬試嘅模擬卷係 random 俾數字1、數字2嘅，係去到考嘅時候先發現咧，唔怪得。屌，即係 flashback 咯，成個腦 flashback 6年，屌唔怪得 B1 嘅容易咁多啦，因為揾4嘅啲 B1 以為俾你。係啊，我 B 一揾4嘅咩？ B1 唔係 B1 好易，最高4，最高4，係即係你俾你穩定4，因為佢好撚簡單，你點都會4㗎啦。啲冚家產。你做咩？你唔係因為我你係3啊？唔係因為我嗰陣時我學校係我唔知點解我會類似啲去到高中咧會分班嘅。你分咗精英班？係即係英文好啲嗰班，但係我自己覺得唔係我自己。跟住佢咧就咁同你講，你一定要做 B。係啊，你食屎都同我講，你都要做 B 2卷嘅，因為佢俾嗰啲 past paper 都係俾 B 2卷你做。佢就係唔想你最勁都4咁樣啫，佢都想谷啫。佢係想谷鳩你，但係佢谷你英文嗰成績。冇撚可能，我哋嗰屆全部冇人係攞好撚勁嘅英文咯。即係全部都係咬緊4咁樣。3 3到4咁樣。3、4咗咯，個攞2咯，對唔住。唔係有類似嘅經歷，我係數學，我係嗰班係個老師已經同我講咗啦，你哋全部咧係冇可能拎到2以上噶啦，我淨係教你 level 2嘅，以上嗰啲我唔教噶啦。唔係，但係至少誠實啊！但係真係唔好憎嗰啲咧，谷鳩你 B2，但係你明明做唔到啊嘛。咁其實 B1其實係最保險㗎嘛。其實 B 係好係啊，B1係好嘢嚟㗎嘛。所以我諗係喺某程度上，我一諗係好撚後悔咯，而家係。我都係啊。係可能你揀 B1，你可能考到個4。係啊，你可能考4。我而家攞2都仆街。我而家都係啊，我咪可能跛咗考1腳可能都係考嚇！你哋分3你哋嘅總分係咩先？你哋 reading、writing、listening。我唔記得咗詳細，但係總之我就係因為咁樣最重要嘅英文卷呢個 reading 卷咧，
我又係揀咗奧巴馬嗰題，都係難到撲街，因為當時個心態咧，仲要係錯撚咗嘅，就係咧聽講老師中意啲人揀 B 2喎，好似 B 2好啲咁樣，即係就濕鳩㗎嘛。其實呢啲冇啲乜嘢。唔係，所以就係咁啦。所以咧，各位應屆考生咧，你真係咧，想飲落你要記住呢樣嘢啦。所以咧，你從此以後咧，啲卷啊嗰啲都要睇下啲規則，所以唔好即係唔好有啲嘢咧做慣咗就唔理咁樣咧，即係有啲小細節。我覺得係你學校問題。唔係我都覺得關學校事，但係都關自己事嘅。點解？西史你西史學校做幾多題啊？份卷？份卷？係啊。你講緊咪 DSE 咁多題咯？我唔係㗎，我得3題咋。我瞓撚咗覺喺西史嗰陣。哇！唔得喎咁啊！咪西史咧，反而咪所以其實同埋睇老師添嘅，因為老師都有責任嘅。我個係啊我嘅世界歷史老師咧就非常好啦。佢叫我哋咧冇人要拎手錶啦，咁我係有帶手錶啦，同埋我知道咧2分鐘啦，好似2分鐘係1分嘅，我係咁樣計，所以4分題咧就大概乘以2咁樣，需要8分鐘做，係啦咁樣嘅。佢都叫我帶手錶咯，有啊，我考試淨得3題，但係 DSE 有4題，我做咗3題，我仲有半個鐘剩，我瞓咗覺。你係真係 skip 緊咗？我係真係瞓咗覺，我冇睇到最後，我最尾個頁，我好似得翻5分鐘先。得翻5分鐘先發覺，咦？原來仲有一版。我有類似，我個樣就好似變咗魷魚遊戲第2季嗰個男主。shit！我見到仲有一題空嘅。我有類似咁嘅嘢。跟住我 B part 最尾 DQ 嗰個題，跟住我就 level 3啦。我係考 physics 咁樣。係。我隔離佢哋做，跟住做到差唔多尾版咁樣啦，跟住隔離嗰班係吉嘅咁樣。我唔知點解佢咁樣編排啦。即係可能1、2秒你如果佢即係做完呢一版，我知6、7之後7係7版空嘅，然後仲有8同9咁樣。唔係佢總之就係呢版有嘅，佢呢版冇嘅。係。跟住我以為冇啦咁樣嘛。咁真係完啦。係啦，跟住我做1、2個字喎咁樣，咁我就唞下車下卷。係車下卷咁樣啦。跟住睇完呢版再鉗到版嘅，後面好多題。撲街啊！屌你老母！點解要咁樣編幾個字咁樣？睇埋佢份卷都寫唔到出嚟，跟住就4個字啊！跟住臨尾好似得3個都係。我係之前有即係做mock有試過呢啲，所以我係一定會鉗撚曬成份卷。你有尾版都睇埋啊？係啊，真係尾版睇埋，我真係奶撚足啊！我有尾版嗰頭去啊！係啊！你有冇温過選修科？我係冇温過選修科㗎，我係。嚇你唔温啊？點解你唔温選修科？因為我懶咯。屌你老母！應屆 DSE 考生唔好懶。因為佢係。因為你係咩 creeper 啊你？哦咩？DSE 前2個禮拜先開始真係掂本書咯，跟住我係冇時間温任何科咯，跟住我啲。喂，咁你有3、4嗰啲都幾好㗎咯。唔係你係本身有信心定係點樣啊？冇啊，我懶咯。你真係懶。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好中意online 咯，即係我會打開 LL 啦，我見到其他 friend 喺度上線啦，我會見得暗爽咯。傻仔啊玩，跟住我自己都會玩咯。你要咩啊？咁傻仔你玩傻仔，我領先你另個平行宇宙。傻仔你一齊玩啊！一齊玩咯！成班傻仔嚟。傻仔唔温書。係會有種暗爽喺度，嗰班傻仔打機去消咩？我諗緊緊圖啊！即係大係考之前仲有啲 friend 喺度打機就會會覺得好有種窩心嘅感覺啊！我咪係嗰啲窩心嚟講。係魚蛋理論啊！睇人撲街好開心。即係大家都一齊唔温書，冇類似種攬炒嘅感覺。係啊，大家都冇傾過，係有個好默契咁樣感覺。係啊，即係大家都知，屌撲街啊！打部機算夠數咁樣咯。就係咁咯。跟住啲人私底下其實唔係打緊機啊。但係通宵温書。其實你未講 VA 喎。一係喎，你 art 讀咩㗎？art 咧其實就人。喂，我先講，我啱啱諗起，我係啱啱我高頭諗翻起考場好勁嘅事就係咧，因為咧。我個考場咧係好隱形嘅，係咩人都有嘅，即係高矮肥瘦有染髮嘅，因為咧少基嗰啲都喺嗰度㗎嘛，所以就會好勁咯。我考 VA 嗰陣時就係咩人都有，留長頭髮、長髮男又有，即係 JoJo 咁樣去咗，係好佢連埋考試咁樣。有啊，同埋啲人好 pro 咁樣咯，只不過咧我即係拎曬嗰啲行李篋啊。係啊，佢唔係其實就係拎行李篋嘅。唔係咪真係因為佢畫畫真係要佢咁樣多？因為咧其實要嘅，真係要。同埋咧考 DSE 嘅話咧，點解係 M 巾啊？因為索水勁咯，佢哋。我下年考嘅時候有啲想法啊！你有冇聽過啊？屌，總之用 M 巾啦，係喎。因為索水好勁啊，攞嚟洗筆畫筆嗰啲佢好撚有用啊！屌，我應屆 VA 考生用 M 巾啊，用 M 巾。男仔都唔使驚啊！男仔都要用 M 巾。都唔使嘅，都要紙用 M 巾。尿布可唔可以有相同效果啊？唔知嚇？買紙尿布咯。紙
資料簿都得，但係 M 跟正啲啊嘛。 M 跟擾敵啊嘛。紙尿布會仲要係紙尿布係咪我黐着嘅？每次笠住個紙尿布喺度你搞。一住資料簿啲筆插喺條賓周度搞啊！你畫兩包好似畢加索，捽兩嘢喺條賓周，我諗起有再點過。杜汶澤好似之前有條片都係咁講啊，有條友去攞條賓周畫畫。我屌插喺馬眼度㗎，係啊好撚痛啊！屌佢唔係綁喺賓周隔離啊，佢插喺個窿度。咁你捽下會唔會啲顏料越嚟多白色嘢？哇！隔離個考生啡色嘅佢啲顏色咁樣好撚恐怖。我講下咧 VA 考咩？其實 VA 咧之後就選修咗 VA 啦。咁啊嗰3年咧就分別咧一半一半咁樣吸收知識嘅。咁有一半咧就係咧逼你咧有吸取唔同嘅藝術涵養啦。咁所以咧你會默默咁樣咧去 feel 到邊一背啲藝術家佢用啲咩文？但係好癲嘅係咩咧？我竟然咧我個阿 Sir 係 skip 咗背嗰啲咩巴洛克時期啊、乜乜時期啊、浪漫時期嗰啲嘢喎，我竟然係唔使背喎，但係我竟然喺唔使背嘅情況下都可以應考到 DSE 考生，所以咧就係聽緊嘅人咧就係我唔知點解我冇背到啲專有名詞都考到個4番嚟，所以係啊，唔係我，所以你哋再諗一諗啊，你哋考嗰陣睇多啲藍色時期話唔定有用。我就係因為咁咧買咗買咗一本同埋睇咗第一集嘅，但係我就冇睇到，冇乜撚用。咪係咯，好似咩係 Doctor Stone 嗰對 free cam 有用一樣。唔關事嘅，唔關事。所以反而咧，我覺得雖然要學一半嘢，但係咧所有嘢咧都會喺一本嘢嗰度學識，就係叫 SBA，就係嗰個校本評核嘅表嗰度。我咧做好勁係啊，我做 VA 考生咧最辛苦咧就係咧你砌嗰本嘢出嚟，就係要砌嗰本嘢出嚟啦，同埋咧你要砌嗰本嘢最重要嘅係咩咧？你要之前啲人再癲啲啊！你要整3份作品嘅，而家咧只要好似疫情之後咧整2份就得啦。但係嗰2份咧要有少少關聯嘅，就係咧 A 作品啦同埋 B 作品，但係 B 作品咧要係上一個作品嘅加強版，即係你嘅意思。即係 A 細 B 係啊，即係我專登整弱啲 A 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講校本評核可以好簡單，但係其實係一個複雜版本嘅日記咯。咁你嘅 SBA 係做咩？我嘅 SBA 就係做啲我當時我以人際關係做一個探討嘅問題嘅，咁之後就會 brainstorm 啦。咁點解要探討有咩人際關係咧？即係我就有提到EVA 最後結局啊，又或者刺蝟效應嗰啲，就係咧，我想分享咧就係生活經歷咧，就係啲人咧太撚日日黐埋一齊咧，就會反而咧其實係好撚 hurt 大家嘅 feeling 嘅，所以反而咧適當嘅距離係最好嘅距離嚟嘅。咁我就以呢個命題咧去做一個係，我就做一個咁樣嘅命題。咁然之後咧我喺個 SBA 嗰度咧做得最多就係你要以生活做靈感啦，咁然後咧，你最後個作品咧就要見到咧，你真係即係要見到個證據嘅。例如咧，我最後就好似第一幅作品我畫咗咧，有一隻野豬咧就踩住塊畫板飛走咗啦。咁當時咧就係 mix 咗好多嘢一齊，所以其實整藝術嘅嘢咧就有啲似整，你好似整嗰個 ship post，唔係，所以佢有啲似整 ship post 嘅。森林嗰個 ship post。唔係，所以其實野豬嗰個嘛，咩用處打針嗰個。之後咧真係，所以其實我話 VA 嘅過程就有啲似整 ship post，但係佢係一個藝術嘅 ship post。點解要藝術咧？但係佢係 for 呢個考評局嘅 ship post，就係你要解釋咧，例如我野豬點解咧？就係講緊野豬有少少似刺蝟啦，咁個刺蝟元素就喺裏邊啦。再加上咧，當時睇咗新聞咧，野豬係俾人驅逐、俾人殺咧，佢哋係獲得唔到一個安全嘅舒適圈，所以咧佢哋要逃出呢個繁華嘅鬧市。所以咧我哋畫咗隻豬咧係踩板飛出咗去一個即係適當自己嘅森林嘅，就因為係講緊幾年慢慢 brainstorm 再俾一個作品佢。咁你考場咧嗰個係另一樣嘢，所以唔係佢，因為佢頭先講 SBA 係啊校本評啊，但係有啲亂嘅。但係我而家簡單講埋最後就係咧你最後嗰3年咧，你總言之你一定要嘔一本校本評核俾考評局，就係叫 SBA。但係咧你平日另一個50%，你都要訓練自己嘅畫技咧，係去畫呢個DSE 專用嘅畫嘅。係咪類似素描嗰啲？唔係咁簡單，你要畫一啲好色彩繽紛，但係又好表達到 relate 到意境嘅嘢，有啲似作文嘅。我覺得其實係唔係點解你會覺得核突咧？呢個正咧，其實就係考 DSE 嘅弊病就係佢唔課你靚，佢要課你有意思。所以咧，你而家網上見到嗰啲係
係咪嗰個意思大過呢個畫技啊？冇錯啦，所以你我想問一樣嘢，係以你嘅角度，你覺得一個人去考會攞呢部機？咩啊？你而家一個人漫畫，一個人唔聲啦。唔係，我好遺憾咁同你講，佢係會唔合格，但係佢好似都會有3，因為佢咧乜嘢唔係，sorry，合格咪即係3，唔係咩？合格2啊。係咯，揾唔係即係3咪即係合格。我心中唔係，我而家反思咧，一個人去考咧都係1嘅啫，或者 U 嘅。咁點解咧？咁首先咧，藝術咧最真理咧講得好白啦，同演戲一樣啦，即係你唔會見到個演員話我喊緊啊咩，然後所以畫公仔畫出腸啊。係啊，咁佢完全咧一個漫畫就係畫公仔畫出腸嘅。第二咧就係咧佢媒介咧已經揀咗咧考評局最唔中意咧就係啲就係動漫風。即係如果考嘅時候咧，我動漫係唔係睇到啲火柴人嘅喎？我係喺零幾年嗰陣時喺啲 New 關度睇嗰啲火柴人動畫先見到火柴人嘅喎。係唔係先講咧？其實都好多人問嘅就係咧，其實考 DSE 嗰啲咧，最後啲畫風大部分都係象真啊，好少真係完全係二次元動漫嘅。咁我問咗阿 Sir 點解啦？咁阿 Sir 俾唔到啲太好嘅答案，但係咧佢真毒撚。佢唔除此之外，佢咧就話咧，其實因為咧動漫咧已經係一個簡化咗嘅元素俾你，即係類似動漫已經係一個即係類似你想整意粉啦。之後咧其實動漫就係一個出前一丁，係啊，即係出前一丁，佢已經俾咗個 template 你去跟啲大眼睛、大嘴巴、大樣，所以就喺藝術角度嚟講，你似係攞人哋嘅 message 去畫人哋嘅嘢，即係咁就會冇咁原創性，再加上係咁原創性會大打折扣。所以因為我記得換個角度睇就係佢動漫嗰一隻嘢個通嗰個風格咧係比較統一嘅，係太過統一就似你。但係其實佢藝術嗰方面嚟講係佢係唔會想你用咁統一嘅風格。係啊，所以當然啦，咁你係可以去畫動漫，但係只不過係會扣分咯。你扣分之餘，或者你有另外可以高分嘅就係你可能你啲大眼睛有自己嘅意思，可能係因為個劇情需要。你要自己寫㗎要。係啊，唔係你都可以寫少少評價嘅，你到時畫幅畫，但係你可以話，即係你可以因為其他理由而將個角色畫到動漫咁樣，但係就唔係真係所有人畫成2次元咁就好高分，因為咁樣雖然有美感，但係冇創意。因為你中意就會有高分嘅。係啊，冇創意、冇原創主題同埋冇構題內容。咁但係咧，點解啲畫咁醜樣咧？其實就係因為咧，佢哋好多咧都係構個內容好啲嘅，即係似作文咁樣，即係最緊要係內容。即衰唔緊要咁樣。第三，我畫完條蕉喺度，然後我就同你講，set 條蕉。第三咧，點解咁樣衰？有啲畫係因為其實呢個有少少，因為係90% 嘅 VA 考生焦慮，就係驚自己用嘅顏色唔多。係啊，咁其實點解有呢個焦慮係因為咧素描咧唔得啦，唔得啦，咁即係你用3至4隻色咧啱啱好，但係咧大部分嘅人咧都同我一樣咧3隻色，係即係佢考嘅時候緊張到咧，抌越多色越好咁樣，越多對比色越好咁樣，係啊咩9次擺上。咁最後咧就最後 VA 方面咧再分享下咧點解啲畫有啲咁樣衰咧？係因為咧我幅好撚肉酸，我呢幅算好撚冇力㗎。好靚喎呢幅。多謝，我呢幅好撚冇力，但係咧呢幅畫咧，咦係我有個好有趣問題，我假設你用呢一幅畫去考試，你 OK 唔得，你會幾多分其實？2可能得。可能3左右，因為顏色咧好舊，而且咧各位聽眾 check 佢而家指緊我屋企畫嘅一幅畫，咁我屋企一幅畫就係呢一堆動漫人物喺度露營嘅，咁呢幅畫咧可能拎到3或者掹緊4，唔係，因為我諗緊你，唔係，因為我諗緊你，其實你會睇過構圖噶嘛？呢其實都係分。唔係，但係我唔係，其實 exactly 唔係我想問嘅問題係你講緊 SBA 定係即場考嘅先？如果你話呢幅。係喎，都有分別。因為咧好大分別嘅，如果咧呢幅係即場考嘅話咧，就要視乎扣唔扣題目。係喎，佢即場你喺市場度考佢。所以其實呢幅咧好波動嘅，我而家呢幅野餐畫咧，有分鐘可能係3至到5都有機會發生嘅。你嗰陣時嗰個題目係咩啊？你考嗰陣時？我嗰時考嘅題目咧就係假如我是一雙筷子嘅。唔係啊，所以我同你諗嘅嘢，我同你諗嘅嘢係一諗樣嘅。我當時畫咗啲咩 X 漫出嚟咧？冇啊！攞個大髀去夾人哋個頭咁樣。佢真係畫背輕彈出嚟。我當時
我我畫咗本18係畫咗本出嚟，係畫咗住 Tom Mile 啦，即係啲中華女孩嘅人咧，有旗袍之類咧。勁撚長地腳。係啊，勁撚長地腳咧。唔係，但係有意境嘅，呢個就係講 content 啦，就係咧就係夾住人哋個口，唔俾佢食嘢，因為咧嗰個男人咧，之後再隔離有塊鏡，係因為佢 BMI 已經超撚咗，同埋好撚肥，就係咁樣樣。主要你塞好多故事入去，主要 storytelling 係咪即係類似咁樣？唔想食啊！咁之後個男人之後咧再照住塊鏡，因為好撚肥咁樣，即係就唔想再去墮落咁樣，即係總之同埋你臨尾可以有50字寫咁，你就咁樣寫咯，即係有少少藍色窗簾嘅，但係你一定要做㗎啦咁樣。唔係咁你本身，因為佢有個主題喺度，你畫呢幅嘢，佢就會 expect 你有個好短嘅。我未講完就係咧，點解啲畫咁肉酸咧？對強調，原因係強調，就係咧畫技唔得咧，就要用好多唔同嘅伎倆咧，去令到幅畫加分嘅。就係咧，例如呢幅畫咧，呢幅畫你見唔見到重點係邊個？堆火。看到呢？係啦，咁咧呢幅畫就基本上咧達到佢嘅要求，但係咧又好常咧發現，好常出事咧就係嗰幅畫咧，你冇分到前後，你搞到啲人唔知重點喺邊，咁就大撚鑊啦。係啊，即係如果你想你嗰幅畫，你想畫個男人係耶咁樣，但係咧你啲線條又唔粗，你近嘅時候又唔粗啲線條，之後咧你又畫到佢勁撚淡，然後其他人勁撚搶即係捉嗰個 flow 嘅咁你就會好撚失敗啦。線條嘅粗又可以啊，因為類似個線條嘅粗又唔同咧，你就影響個遠近啊嘛。蔡界呢個係啊。天跟我。Holy shit，租車啲喎，租車啲話，租車亞洲人，溫州話求你唔好再睇。你個睇嘅喎，你隨便，你自己默默睇，唔好租俾人睇。你睇完到我睇，我要睇排你隊，真係應該唔係好多嘢啫。你可以繼續講嘅。就係咁啦，書同埋其他顏色咧，就係講緊對比色，例如黃色對紫色，之後紫色咧就係。我冇 cut reference，你唔好有睇喺度笑啦，我唔想上。你唔知 VA 人最驚就係睇完啲畫就喺度笑。我都想睇到睇。唔係唔係認真仔。我屋企都有本咁嘅嘢嘅，我有畫嘅。我有更加大本嘅，有興趣可以翻去睇下之後。我屌！喂，靚女，我官班妹豬，我屋企仲有本大本啊，要唔要睇？唔係，其實好少嘅，佢刮到。我好彩啦，好彩。你呢本好少，你本好少。冇仲係仲有冇先？冇仲係你嗰啲嘢睇下，就係咁啦。VA 咧，喂啊，唔好向上插啊！VA 就係咁啦，所以咧冇畫技嘅人就要用伎倆啦。但係當然啦，我最好嘅勸喻咧就係有畫技嘅人咧就要 rap for。我都明白點解啲人話咧讀 VA 咧會覺得咧 VA 咧俾人係諗啊，係咯，俾人諗啊，讀到唔想讀啊，讀到覺得好憎畫畫，都聽得出點解？係啊，所以我唔同埋呢樣嘢咧又有好大嘅機率咧，係因為畫始終太主觀咧，你會係咁。如果你同個阿 Sir 啊或者 Miss 不和咧，你會好唔愉快。咁我好不幸地咧同呢個 VA 阿 Sir 咧係不和。咁個阿 Sir 係有爭鳩我，但係咧佢往好嘅方向走，即係佢覺得我因為你係可以攞5嘅嗰啲咧，就我攞到4之後，佢就係咁馬後炮。你原本跟我講聽多啲就可以攞到5嘅，得我就冇理佢。其實講真有可能佢唔會係講真咯。講笑嘅。同埋咧嗰個阿 Sir 我好憎佢係因為咧佢係隱瞞一樣嘢，要自己炒先知。其實就係校本評核咧，係唔局限於一幅畫嘅。你係可以俾一條 MP4 佢，或者咧俾一個立體嘅作品，俾一個裝置藝術。即係唔係平面嘢，其實可以係 3D 嘢咁樣。因為佢係想要一個作品，呢個作品係唔限於一幅，唔係一幅畫。你可以即係可以整本書又得，你可以整個雕塑又得。但係咧，我好難過係咩啊？就係咧，阿 Sir 冇講呢樣嘢，淨係俾我哋畫 2D 畫，即係叫你畫畫。係啊，我再過多幾年，我發現因為佢唔識教，原來係。同埋咧，再加佢想方便啲去處理。係啊，方便啲，唔識教，再加係要谷分數，佢要谷啲淨係5嘅人。咁5嘅人咧，最大機會就係畫正經攞畫。即係你畫雕塑，我仲要學埋雕塑嘅嘢點樣教你。佢嗰個人想整 video，我要學埋 video 啲剪接。如果嗰個人話想整本書，我要學埋整本書嘢。咁你全部人都係畫幅畫俾我，咪就係講幅畫嘢俾你。我仲攞到同一個標準去評晒所有人。咪係咯，仆街啊！咁笑。係咪啊？係。你當年 SBA 嘅題目係咩？野豬咯。唔係，因為即係佢題目啊，佢畫咗野豬啫。我畫咗野豬，我最後個題目可以寫成嗰啲咩逃離這方位嘛，類似咁樣嘅。
離開這荒野吧。 Hold up, his writing is this fire。我個囉好撚深啊，瞬間變到類似啦，真係類似啊！幅畫仲喺我屋企後邊咁，好係啊，真係咁樣。你而家 show 嚟俾觀眾睇下先。我才不要呢。跟住大家認到佢哋係邊個啦？係啊係。包括你中學阿 Sir。係啊，冇啊，食真撚死你啊！歐陽人啊，嗰個姓歐陽啊，真話。歐陽真人。歐陽振華。主要係佢係。唔係嗰個阿 Sir 同埋衰咩？就係咧好撚講好撚多 art 嘅啊，但係佢講唔撚到重點。即係拋書包。係啊拋書包好撚真，唔好指住我。你變成咗你真嗰個人啦，成為心中的惡啊！係啊，成為心中嘅狼。唔係，但係問題係咧，即係其他正常學校其實應該要學下咩時期學下呢啲修養咁樣啊嘛。但佢真係乜柒都冇講，佢真係乜柒都冇講。反總之嚟佢要學下就係咁啦。對 VA 嘅恨啊，大家咧真係要練下畫啦，因為咧我現場即場考嗰陣時咧畫技好撚冇彰顯到，好撚肉酸。我畫咗前面條一個背影出嚟。係你哋可以練下。我畫咗隻手指出嚟。OK。咁大家有冇咩 DSE 心得啊？有冇 DSE 咁我大家可以擺喺我哋嘅呢個心事信箱度，咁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心事信箱咩？我哋遲啲會有嘅。而家攞人哋條片嘅心事信箱嚟講啦。同埋咧攞翻出嚟講。去覆人哋啲嘢，可能你本身，哇！呢個稅務局喎。如果黎智英唔覆你嗰啲咧，可以俾我哋會盡量覆你都唔覆我，你覆我。我哋收留任何黎智英啊！我可以推介一啲 DSE 嘅應考貼士嘅，就係冇效。就係首先第一個影巴曲上網，呢個真嘅，呢個要嘅。係啦，我覺得因為你要俾人哋證明你要有嗰個考嗰個記錄啊，你先要有嗰個儀式感啊，明唔明啊？你嗰個儀式感，你先可以個記錄係俾自己個子孫睇。係啊，同埋你有個唔係啊，同埋我覺得影嗰下你要有嗰個心理準備，咁你之後考先可以應考得心應手。同埋呢個係一個被討厭嘅勇氣，因為唔係人人都。其實影完可唔可以事後先 po 啊？梗係可以啦。即係考完大學先 po 出嚟得唔得㗎？其實本冇關係啦，係咪啊？其實真係冇啊。可以賺到好多 like，好舒服咯。你可以賺到好多網絡點數咯。哇！你啲 friend 會有1.4K 人 like 咯。嚴格講應該佢係得嘅，你考完啊嘛。係咪啊？唔係，如果嚴重到咧，佢取消你學位資格，因為你連鎖效應。跌翻落去。因為你由開始已經失去資格。除咗巴之外咧，影學校都唔得嘅。影學校係咩？影考場唔得嘅。我之前有個同學咧，就係咧，即係叫考場司令狗。唔係啊！如果我做啲咁蠢嘅嘢，我死佢算啦。佢本校嘅學生，佢喺自己考場考完啦。回到母校啊！係啦，回到母校考試，好似有幸運，好幸運，好開心。跟住隔離班個白卡仔走去 cap 咗個 IG 圖，跟住 send 咗俾後面講。我都唔係白卡嚟喎呢個。嗰個係想減少敵人咯。係啊，魷魚遊戲又係話減少，計劃減少敵人咯係。咁係冇咗資格啊？係好似真係有懲罰到。好似真係有懲罰到，我覺得佢冇個資格，但係佢懲罰，即係減咗分咁樣。應該係減咗分，我相信係好誇張一件事，因為嗰陣冇人知道咧，影學校咧都會有啲咁事發生咯。仲要係冇人諗到係自己隔離班嘅音，唔俾影相喎，唔係話校外相入面、考場入面定考場出面都唔可以影㗎。我唔知啊，總之佢係影咗學校，佢影咗學校個門口。嚇！等。我以為係影市場喎，我以為影市場，唔係影市場門口佢會有啲佢話識不上拍攝嗰啲啊嘛，但係校門應該得嘅喎。我唔清楚，總之條友係真係 po 咗佢，但係佢就影校門口。我哋之後翻去 fact check 下。等陣先喎，我呢個反而唔記得喎，應該影校。永遠唔知真相啊！因為你唔係你校門你唔包個市場㗎嘛，我就係記得係市場內不得拍攝啲嘢嘅。但係我記得校門係應該，我哋翻去查啦，唔好。呢個真係翻去查。睇出㗎，我肯定係有呢單事發生嘅。好啦，咁我哋係驚動咗成個。咁撚搞笑！有冇 tips 啊？你哋？你仲有啲咩 tips？記得要戴耳機咯，唔好好似我咁唔記得戴耳機咯。你唔記得戴收音機啊？我收音機嗰個，講收音機係嘛？唔係我因為特別室嗰度咧就冇啦。推介耳機嘅話就一定用 Apple 耳機。哦，係咪有揾研究啊？有揾喺 Facebook 度你 Apple 嗰啲耳機，例如音質好，係啊，仲要係無線耳機，無線耳機。無線啊！因為咧，你有時線會阻住你寫嗰份嘢，係啦，咁所以你一定要用無線耳機。到時記得帶 AirPod 啊！係啦，咁你之後你連翻落去嗰個收音機度咧，咁就得。或者你連翻落你電話度就得。電話收音機係咪？係啊，電話收音機得㗎啦。我哋係一班唔想人考得好嘅。幾長蚊幾長？唔係老實講，我成日覺得咧，佢
佢啲考評局叫你買個收音機係呃鳩嚟嘅。係呃我哋因為咧，你其實因為個播咧，嗱，你諗下買佢都係香港收音機嗰啲地方喺邊度啊？都係文具鋪或者啲嗰啲係啊，地方佢夾嗰啲全部都係夾。夾埋考評局㗎嗰啲全部。我覺得佢有計數機都係。計數機都係嘅，其實。佢其實你攞翻你手機嗰啲手機其實都得㗎。唔係啊，你同埋你嗰陣時嗰啲錄音咧，你都係香港電台播嘅啫嘛。係啊咁你其實手機都收到。你可以問香港電台攞個音檔出嚟，咁你自己聽翻幾次，然後第二日考嘅時候你就知嘅內容。咩或者你嗰陣時你直接教翻嗰個台咩93係啊，揸車嘅時候聽翻。96或者96係啦。係啦，69或者。係啦。616咁係啊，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你唔使話特登帶嗰啲咩收音機嘅，再加埋你用翻咩藍牙耳機好過啦。另外就係考試一定要用嗰啲可以拆嗰啲原子筆。係因為你成日用塗改帶咧係會扣分嘅，你俾佢知，你俾個考官知你用個塗改帶嗰啲或者嗰死啲。笨 B 係啦，所以咧你一定要用可拆嗰啲咧，拆咗之後咧，咁佢唔知你寫錯字，就而且你用塗改液嗰啲，你會摘到個文具或者你唔見咗嘅時候，咁你咪同埋你有時你要係咪啊？同埋你要避免到你冇塗改帶個問題。係啦。同埋有時你知你啲塗改帶咧好棘㗎嘛，有會棘住聲係㗎嘛，你棘住㗎嘛。時間係啦。所以可拆嗰啲其實好方便。係會鉛筆咯，我嗰陣時考到用鉛筆㗎。係。我真係用鉛筆。我覺得如果 cover 得再好啲，可以用塑膠彩嘅，即係白色塑膠彩 cover。我淨係你攞塑膠彩嚟寫字啊！我可以啊，寫隱形嘅字咯，咁其實係 OK 嘅。點解咧？MC 嘅時候可以穿晒所有㗎啦。唔係寫隱形嘅字係等你咧臨尾15分鐘嘅時候咧，得 confirm 咗啱啦，咁你先用翻黑色嘅顏料去寫翻字，係啦。咁你起稿咁樣係咪？係啊。仲有一個 tips，仲有一個 tips，當你寫咗1分鐘之後，先有畫家字。係呢個要妖滴嘅。呢個係啦。同埋咧，咩妖滴啊？唔係妖滴啊！呢個係幫助自己嘅 skill 嚟㗎，呢啲係。你黑絲咯，仲有。我嗰陣時係1分鐘之後已經係每隔1分鐘就同佢講家字。其實。我係每隔1分鐘我就同個考官講家字。你都幾忙下喎。係我交10公字嘅嗰陣時係。要帶可以帶2個計數機㗎喎，係咪？要帶。你可以帶個中國佬過去添。唔係我帶，唔係啊！我係帶算盤㗎。我嗰陣時帶算盤。咁你點解入嗰啲公式啊？咩啊？咁你咪公式你有2樣㗎嘛？你可以帶算盤。公式咧，你可以刻喺個盤度㗎嘛。係啦，望住個盤，咁咪入咗喺部機度咯。或者你刻喺啲豬度，咪唔使俾人 decode 咯。係啦。係喎，咁中文嘅文言文可唔可以帶蕭若元去講啊？坐監喎，蕭若元喎，蕭元仔先坐㗎，蕭若元冇事，我唔撚屌柒你個含撚，所以你又我唔撚屌。O K 呢個可以。呢個中文大學啊，定係香港大學？香港大學。香港大學最長嘅粗，我唔撚屌柒你。我唔撚屌柒你個含撚。O K。仲有啲乜嘢我諗下先，我仲有啲乜嘢嘅？我覺得英文 oral 一定要壟斷發言咯，因為你唔講自己咩啊？你有考咩？英文 oral 我有考啊。依家仲冇其實。而家有啦，但係中文 oral 唔知點解冇撚咗咯。就係唔信你。佢哋俾你講嘢。佢哋唔想俾新移民講普通話。驚佢哋柒啊，係咪啊？老前輩你好，現在我們說的就是家人們。咁你英文 oral 係喂你有考你仲有咩 tips 啊？你都係壟斷發言。要講中文，要講母語，去捍衞我哋嘅中華人民嘅自由。係要。唔係同埋有幾個 tips 咧，就係呢個真係老師教我嘅，咁一生受用嘅就係話呢個叫反差文攻擊，佢咁樣教我嘅，係啊，咁當時咧佢叫我咧入到去咧駝背，唔開心，低沉，唔講嘢，要俾人知道咧你係一個唔出聲嘅人。係。之後咧，結果咧等到咧，到你發現嘅時候。結果等到咧，即係有陽光好多。好啦，3、2、1 start。Good morning everyone. I am Ringo Pang。係啊，咁咧，你自己講喎。係冇所謂啦。花名嚟㗎呢個，我自己 cut 咗佢自己。總之你一定要嗌自己真名，同埋咧你一定要好大聲，作為呢個反差文攻嘅，你一定要咧咁樣去嚇到其他人咧，慢咗幾秒之後，你就可以搶首輪發言。我仲以為你係着到地雷妹咁樣，之後首輪發言嗰陣時就冇 M 冇 AQ。唔係，反差文係你要好接，之後呢一嘢 Good morning everyone，之後有一嘢搶人首輪發言。OK。因為首輪發言係最緊要嘅。佢反差嗰下就會有個魅力。之後咧防止隔離嘅左輪發言。左輪發言。哇！我唔想講，但係我嘅左輪手槍做咩？我係左輪發言。你有冇英文 oral 考啊？咩？我用中文考英文考。英文你有冇英文 oral 考？佢有冇英文 oral 考啊？梗係有啦。你有冇？咩？你嗰陣時我係冇㗎，我係冇㗎。你整啊係咪啊？
係啊，跟住我係用個 SBA 咯。你哋英文有冇 SBA 啊？我哋冇啊。咩 SBA 嘅英文？小組討論。好似有。我份小組討論係同我 friend 一齊做嘅，跟住我哋兩個小組好似吸咗毒咁樣咧，喺度係咁笑，跟住我嗰陣係冇諗過佢用呢份嘢係當我嘅英文 speaking。Not agree with you 啊！我係 O 撚咗，我知道，我嗰陣係咁樣，我即係你個 cam 喺度，你同你個 friend 面對面坐住，係啊，揞住口喺度笑，好似周星馳戲咁。by the way， I agree 咁樣，好似吸撚咗毒咁樣，即係你要明白。呢個就係你嘅 DSE 啦。我去到2020嗰先知道，撲街。呢份係我 speaking， 笑唔出。後悔咯。咁你仲笑咗幾多？心依家笑唔出。好似4咗。我都有4。本身係月5星㗎佢。哦。本身係陪我好。笑一笑。笑一笑就4星啊。跟住我都唔係。笑一笑就4星。我同佢都唔係講緊嘢。4啊，有咩偷係唔會犯法㗎？偷笑。繼續講啊！繼續講。唔好暗面，唔好暗爆。喂。我哋廿平轉，唔係，繼續講啊，繼續講埋啊。冇啦，你咁樣靜晒，咁我哋真係要完。你快啲講，如果咪真係好靜嘅。我跟唔到佢，我跟唔到。其實我覺得耶穌咧係一個基督教嘅陰謀。點解啊？即係你諗下啦，即係我覺得啦嚇，如果你真係要證明耶穌係真係存在咧，點解每一個同你傳教嘅人都係個正常人咧？如果佢真係想顯神蹟嘅話，佢應該揾個弱智，跟住揾一個弱智個思路清晰咗咧，你會信呢個弱智忽然之間真係。呢個咪反差文攻擊，呢個咪。咁啊真係，即係佢頭先講嗰個反差文攻擊。反差文。即係一開始佢行到咁樣同你講，然後真係突然間佢就越。我好翻啦！你有冇聽過耶穌？有冇聽過耶穌？你都係白卡㗎。波板糖咁樣。你都係白卡㗎。有冇聽過耶穌？其實耶穌拯救世人咧，係因為佢想將啲罪咧打落自己身度。咁你哋個個咧本身有罪㗎嘛？咁你而家向佢懺悔完之後咧，即係講得完之後就波板糖，即係你咁樣係合理要好多咯。即係你要想個耶穌顯神蹟，就係佢即刻要顯落啲戇鳩仔，佢即刻通電咁樣係咪？係啊，咁佢更加咁個感覺其實會反而有少少恐怖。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似佢轉咗個靈魂落靈咁樣咯。台灣嗰啲上神嗰啲咁樣咯。係咯，上身啊，鬼上身嗰啲類似有少少。但係你要明白，即係鬼上身嗰啲咧，一定係有啲點樣咧？佢有啲破綻喺度，我唔要揾到破綻啊嘛！即係8+9係扮出嚟嘅。咁你哋要請上帝過嚟顯神蹟啦！有5餅2魚，又可以將身體啲血撚夠飽，5餅2魚正所謂。咩弱智變翻正常都係好濕碎啫。老實講，點解要傳到嗰啲全部啲咩神學？正常人好笑啊 ！PhD 咁樣。你話其他教嗰啲咧係因為有破綻咯，所以我哋呢個教咧要揾個冇破綻，即係魔術師嗰啲。我知你講邊個啦？Kenny 老母，係喎，波板糖，新耶穌愛你，唔得佢，你睇下生咗個仔幾有神蹟佢冇嗰陣清晰嗰種思路喺度，佢似係你係咪要 idol 啊？你不如要個基督教 idol 咯。佢需要一啲咩啊？咩啲人選？唔係啊，我即係嗱，你用翻 Kenny 老母做例子，但係佢傳教嗰陣時佢就正經好多。你意思就係咩啊？即係點講咧？即係落煙嘅傳教。係啦，我因為佢落煙就落煙。佢一係就好似個弱智仔，一要傳教即刻剝曬所有人。林馬車算唔算？流馬車一講屌閪又落煙，羅里教佢同小朋友嘅時候落煙。佢信小朋友瞓覺啊！佢信同未成年人。令我諗起某一個之前搞過電台嘅。哦，如果愛的電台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希望你可以恢復運作，因為咧企鵝嘅訪談啦，仲有私人嘅訪談都喺你手上㗎。如果咧你都可以授權嘅話咧，可以直接將你個愛的電台嗰2集咧直接授權俾我哋播放嘅，就係咁啦。Shout out 愛的，愛的係咪一個教啊？因為愛的符合到教喎，就係好多人信 DSC 嘅 tips 度。咩講？因為唔係講講基督教咩？我講愛的教啊。因為愛的教係好多女仔信啦，之後有一個得一個領袖啦。咁同金正恩有咩分別？金正恩係咪教啊？喺北韓啲人眼中都某程度上都算係宗教咁滯嘅咯。其實係宗教嚟喎，金正恩係。呢集咧係北韓播唔到㗎啦，你哋小心啲。好，我唔諗。你有咩？你有冇有咩 YouTube 係應該喺北韓播？有諗過去北韓？你有諗過本身 YouTube 係喺北韓？喂，你真係成日提議人去北韓咧？但係你 expect 有咩去睇啊？所有被限制嘅嘢。去北韓咯。
北韓有咩睇？北韓就係一個好撚好睇嘅嘢咯，就係。我 buy 佢喎，其實係真嘅喎。唔係啊，佢似一個你想有啲咩好唔睇啊？係因為咧，北韓咧佢似係一個未解放區域咯。你唔係啲平時即係揾 EA 咧，咁樣，EA 一條友暗撚咗個地圖度，你係啦就係嗰種咯。又你可以入去睇下你係真係係乜嘢咯？你真係冇興趣北韓嘅。我有興趣，但係要經大陸區啊。唔係都類似你冇問題啊其實我意思係你去到好細微，可能例如佢平時啲人食開啲咩嘢嘅。係佢哋平時可能係有啲咩娛樂嘅喂，即係好似你獵人又去暗黑大陸咁樣咯。係啊我未暗黑細睇啊陸嗰條比較係。佢哋平時可能會食開啲乜嘢嘅，佢哋有咩生活習慣嘅。可能佢哋剪頭髮其實係點樣啊？咩髮型俾佢因為你啲所有都唔知咯，其實。係啊，即係佢酒店係有啲點，係咪都係行樓梯冇電梯嘅咧？咁樣佢冇包係咪全部都係假肉人肉嚟嘅咧？咁唔係，但係佢全部都係做俾你睇，係咪大都照？就係唔知係咪做俾我睇，所以我先去睇咯，就係。係咯，你要親身經驗過，睇下佢咪你先再自己去做俾我睇啊！細心即係好似咀嚼。你去到好似楚門世界咁樣，即刻冇啦啦，我想去呢度咁樣。諗咩嘅？呢度我你係咪假？你係咪假？咁樣我問下佢哋咯。你有睇過楚門世界啊？我有。 OK，跟住後尾蹦牆嚟嘅仆街咁樣。跟金正恩就喺馬廳度啊。OK OK。金正恩就休息咗係咪我哋而家休息啦。好啦，我哋都直接唔完啦，我哋。廿平轉，打個勁鼓啊！廿平轉嗰個鼓大聲啲，廿平轉，我哋再見，我哋下集翻嚟。我哋到底又俾咗啲乜嘢 tips 人哋啊？我哋算得冇。我咪先講咗好多。啊，都係嘅，都夠嘅。有啲生啊，有啲 work 㗎。